完廣州站嘅第2場啦，好多謝歌迷送咗好多禮物俾我啦。咁呢個呢，就係其中一個啦。嗱，呢啲呢，就係我今次嚟廣州嘅戰利品嚟嘅。佢係邊個啊？阿 Molly，Baby Molly。呢盒呢係香港買唔到，嚟到廣州即刻出去揾下自己抄。風筒。喵。Next， 佢究竟係大喊定大笑？好中意佢啊！但係哎呀，佢要奀皮啊！好奀皮啊！即係隱藏版，佢係冇樣㗎。係啊，個紙盒嗰度有一個問號㗎。呢個係咪隱藏版嚟？食魚。喂，我唔講先得啦。波鞋甩咗隻鞋。呢個都係，唔係隱藏。Wait for me 啊，呢個。Wait for me。拆晒，我哋下站見啦。